知唔知道自己有病，接唔接受，甚至乎係喪失咗一個嘅活動能力。好啊，咁啊 Sean 咧係我哋嘅運動治療師合作伙伴啦。我哋再深入一步，就係咧喺呢個病識感呢一個理解咧，知唔知道自己有病，接唔接受，之埋願唔願意主動去接受治療。運動治療呢一個咧，同病識感嗰個關聯性喺邊度咧？點樣只係做運動治療，將成個身體咧扭轉過嚟，做得更加健康、更加快樂？自己身體嗰個情況有一個覺察，因為好多時候咧，我哋身體嘅痛咧，其實佢係俾緊一個 signal我哋，話俾我哋聽咧，開始出現咗少少問題。但係有時人咧就好衰嘅，其實心態諱疾忌醫啦，佢唔係好想面對，即係話年紀大咁係有啲腰痛㗎啦。咁我個人肥咗，咁啊膝頭哥有啲唔舒服都正常啦。咁但係呢一種嘅態度咧，其實往往就係令到佢錯過咗最佳嗰個治療嘅時機。其實嗰個關節受嘅勞損咧係可以減低好多，但係我哋唔理佢咧，日復一日咧個問題就好似滾雪球咁，去到個問題已經大到咧冇得再用一啲非入侵性嘅治療去處理咧，咁可能就已經係要去到換關節啊，或者甚至乎係喪失咗一個嘅活動能力，係永久性嗰隻。咁所以呢個病識感或者係對問題嘅覺察咧，其實係非常之緊要。我哋自己照顧健康啦，又或者我哋照顧屋企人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理解，就係早察覺、早發現嘅同時咧，係協助病人咧去接受治療啊，冇錯，而且係越早越好啊。冇錯。